嗱，香港嘅夏天咧，唔係熱死咧，就係焗死㗎啦。所以有時夏天咧，雖然係即係啲光啊，或者啲天氣比較晴朗咧，但係咧都未必有一個想出去影相嘅意欲啊，因為真係太過熱。咁但係咧，即係有款菲林咧出咗都年半㗎啦，我一直咧都好想試嘅，咁但係就即係一路各種原因啦，自己又懶啦，咁就一路咧都冇試過。咁結果咧又等多年半之後咧，呢款菲林咧出埋第二代添。咁啊結果咧我都下定決心出嚟試一試佢先。今次所試嘅咧就係2023年年底所推出橙色嘅 Harman Phoenix 第一代菲林啦，同埋2025年6月推出嘅藍色嘅 Harman Phoenix 第二代菲林啊。咁我今日咧就會用哈數啦，咁啊用翻兩個 film bag 咧係去試下呢兩款嘅 Phoenix。咁我就同一個景啦，同一個構圖啦，咁我就會用 Phoenix One 同 Phoenix Two 咧各影一幅嘅，咁啊到時出嚟咧一擺埋比較咧，咁就知道即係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噶啦。嗱，開始之前有講翻少少歷史先啦，點解會有 Harman Photo 呢一間嘅公司嘅咧？Harman Photo 咧就係坐落於英國 Mowbray 嘅一個地方嘅一間菲林生產商啦，而呢個地方傳統咧就係生產 Ilford 菲林噶啦，而 Ilford 菲林嘅創辦人咧又叫做 Alfred Harman 噃，咁所以喺2005年咧，一位前 Ilford 嘅經理咧就組成咗呢一間 Harman Photo 咧，繼續負責生產一啲菲林啦。雖然 Ilford 俾大家嘅傳統印象都係黑白菲林，不過今時今日咧，其實佢哋分拆咗兩間公司嘅。Ilford Imaging 咧就係負責一啲印相嘅耗材啊，例如咧打印用嘅相紙啦，傳統沖曬用嘅相紙啦，咁就係 Ilford Imaging 嘅。咁當然 Ilford 仲有一間叫做 Ilford Photo 嘅，而 Ilford Photo 咧曾經推出過 Ilford Color 嘅 Vintage Tone 400 Plus 嘅彩色菲林，不過呢一款菲林咧並不是 Ilford 自己研發嘅，而係德國嘅 Wolfen 呢一間菲林生產商咧所推出嘅 NC 400代工啊。講翻 Harman Photo 啦，所有菲林產品咧都係歸 Harman Photo 所推出嘅，包括以 Ilford 呢個品牌推出嘅各種黑白菲林啦 ，Kentmere 呢個品牌嘅黑白菲林啦，都係由 Harman Photo 生產同代工嘅。咁點解會有 Phoenix 呢一款彩色菲林嘅出現呢？根據 Harman Photo 嘅官方說法啦，就係因為佢哋係一間非常之有歷史啦，同埋有經驗嘅菲林生產商啦，可唔可以創一啲新意思，搞一啲彩色菲林出嚟呢？於是乎佢哋就研發咗 Harman Phoenix 呢一款嘅彩色菲林，因為係全新研發嘅關係啦，咁所以得出嚟嘅效果係點呢？冇人知道嘅，佢哋都係以一個實驗性質去推出嘅啫。咁所以 Harman Phoenix 咧最初推出嘅時候只有135嘅版本，其後先至出120版本嘅。再聽取過唔同用家嘅意見之後呢，過多1年半啊，佢哋就研發咗 Phoenix Two 呢一款嘅菲林啦。Phoenix One 同 Phoenix Two 兩款菲林本身由片機咧到佢得出嚟嘅影像風格咧，可以話係完全係兩件事嚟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由 scanner scan 出嚟 Phoenix One 嘅一個畫面啦。咁可以見到咧嗰個底片嘅片機咧非常之通透嘅，咁有啲似 scan 緊一塊透明嘅膠片啦，上面有啲影像咁樣啦。咁而片機嘅底色咧都係偏向紫色嘅。咁而喺手上面嘅感覺咧，片機咧都有一定嘅厚度啦，同埋唔容易係捲曲嘅。呢一個咧就係由 scanner scan 出嚟 Phoenix Two 嘅畫面啦。咁感覺上咧比起 Phoenix One 嚟講咧 ，Phoenix Two 咧更加似負片嘅。因為頭先咧 Phoenix One 嘅話咧，感覺上咧就真係好透嘅條底片，咁有啲似 positive 嘅。咁但係今次咧呢一個 Phoenix Two 咧就似翻 negative 啦。咁同樣地咧，佢個片機顏色咧個底色咧都係偏向紫色嘅。實際上嘅畫面啊，左手邊就係 Phoenix One， 右手邊係 Phoenix Two， 可以見到呢 Phoenix One， 哇，名不虛傳啊，係非常之難影、非常之難用嘅一款菲林嚟嘅。
high contrast 啦，個微粒比較粗啦，咁你會見到呢一啲暗位呢完全係死晒嘅，乜嘢都睇唔到嘅。咁相反右手邊嘅 Phoenix 2呢，喺呢個暗位上面嘅處理呢，就比較上好好多啦，起碼啲暗位嘅 details 呢，我哋仲見到嘅。但係喺夠光嘅情況底下呢，左手邊嘅 Phoenix One 呢，呢一個顏色嘅表現呢，又令我覺得呢好睇過右手邊嘅 Phoenix Two 喎，因為呢，佢係一個比較復古啲嘅感覺啦，微帶橙綠色嘅一個通啦，而右手邊嘅 Phoenix Two 呢，就係帶一個magenta 啊紫藍或者紫紅色嘅通嘅，咁喺夠光嘅畫面呢 Phoenix One 呢又有佢嘅特色嘅。去到一個比較平均啲嘅場景啦，咁啊左手邊嘅 Phoenix One 啦，咁啊同樣地一啲暗位咧個 contrast 啦個對比都係高啲嘅，咁同時咧你見到啲暗位咧，如果做光少少嘅話咧，佢嗰啲微粒啦，嗰啲 grain 咧都係比較上粗嘅。咁調翻轉啦，右手邊嘅 Phoenix Two 啦，咁對啲暗位咧就相對地友善啲，咁但係咧整體嘅感覺咧，我自己覺得咧又似乎真係左邊嘅 Phoenix One 吸引啲嘅噃。咁喺綠色嘅表現啦，睇啲樹葉啦，就兩款菲林咧大致差唔多啦。又係背光嘅場景啦，左手邊 Phoenix One 咧，你見到電車車身咧就一撇嘢，乜都睇唔到嘅。咁而右邊咧 Phoenix Two 咧有少少 lens flare 有少少入光啦，但係咧都睇到一啲暗位嘅 details 噶。嗱，頭先講過啦，真係如果夠光同埋順光嘅話呢，其實 Phoenix One 咧都唔錯嘅。咁啊，左手邊 Phoenix One 啦，你會見到除咗啲樹啊，即係左下角啲樹葉呢，比較上係死晒之外呢，咁但係個顏色嘅還原度啊，同埋佢嘅顏色嘅，俾我嘅感覺呢，係會自然過左邊嘅 Phoenix Two 嘅。左邊 Phoenix Two 呢，雖然呢樹葉嗰邊呢個比較通透啲啦，咁但係呢整體嘅顏色呢，就係偏向藍色多一啲。最後啦，其實左右咧都係差唔多啊。右邊咧就係 Phoenix Two 啦，你會見到，咦，有少少好似偏暖色喎。咁但係咧左邊嘅 Phoenix One 咧又偏翻冷色少少喎。但係我哋睇翻啲暗位咧，就好易分別出咧左邊的確係 Phoenix One 嚟嘅。嗱，其實 Harman Photo 咧都非常之貼心，喺佢官網上邊咧都能夠揾到啊，如何去 scan 呢個 Phoenix 嘅第一代同第二代菲林嘅一啲數據啊。因為喺 Phoenix 呢款菲林推出嘅初期啦，喺外國好多用家啦，甚至一啲 lab 咧都反映啊，呢一款菲林咧好難 scan 啊，又或者好難還原翻啊。咁所以咧，官方就提供咗一啲數字咧，俾用家去參考啦，點樣 scan 咧會比較上好啲。咁喺官方嘅其中一份文件咧，有關於點樣去 scan 呢一個 Phoenix One 菲林嘅當中咧，亦都揾到呢一段啊 Epson 嘅 V850或者 Epson 嘅 Flatbed Scanner 咧嘅指引啊。咁佢就話啦，佢哋係 recommend scanning at reversal 或者 slide frame 啦，即係話咧係可以當佢咧係正片咁去 scan 嘅。嗱，正如頭先我一開始嘅時候都講過啦。呢一款嘅 Phoenix One 嘅菲林咧，佢本身個片機非常之透明嘅，就好似咧一啲negative 嘅影像咧印咗喺一塊透明膠片上面，只不過咧顏色咧就唔係positive 嘅，顏色仍然係嘅 negative 嘅，咁所以咧你當係 slide 咁 scan 啦，scan 完之後咧再轉翻呢個顏色咧，基本上就會比較好嘅。嗱，咁我當然即刻去試啦，咁啊再用 slide 嘅模式咧係去 scan 呢一份嘅底片啦。咁 scan 完出嚟究竟係點咧？我哋掟落去 Lightroom 同埋 Photoshop 執一執，睇下會唔會比頭先 scan 得好啲啊？嗱，咁用正片嘅模式去 scan 完出嚟咧，我都係用翻 Negative Lab Pro 啦，係去轉噶啦。咁啊轉完出嚟咧。就咁睇咧，就唔係真係好大分別。咁當然啦，我就有好多嘅空間咧，仍然可以去再 tune 一 tune 翻啲顏色啊、光暗咁樣嘅，仍然都有一個空間去處理嘅。咁顏色上面我都會執佢啦。咁執完之後咧，就掟過去 Photoshop 嗰度咧，再進一步咧係去將啲暗位咧，希望可以推翻出少少啦。咁你會見到咧，主要嘅暗位咧都係集中於照片嘅左手邊啊，啲樹葉啦，同埋咧嗰棟樓啊中間嗰啲窗裏邊嘅。咁我哋試下咧，用 Burn and Dodge 啦。咁而家首先將個天空啦，同埋將嗰個牆身啦，白啲嘅牆身啦，係去即係令到佢冇咁爆啦。跟住咧就係 Dodge 啦。咁見到啦呢一
啲嘅窗戶咧，其實咧你去 dodge 翻佢出嚟咧，有啲用嘅，起碼都睇到啲窗框嘅，睇翻啲窗花出嚟嘅，咁所以咧都唔係完全冇得救嘅，只不過咧就係唔會話所有一啲暗位咧都非常通透啦。咁啊，最後完成嘅版本係咁嘅，唔知大家又覺得咁樣會唔滿意呢？同埋睇完呢兩款菲林嘅比較之後，你會覺得想挑戰下 Phoenix One 啊，定係想穩穩陣陣玩翻 Phoenix Two 呢？